好，親愛嘅弟兄姊妹，咁我哋咧今日又嚟到呢度咧，我哋一齊咧去敬拜我哋嘅主耶穌基督。我哋現在咧奉我哋主耶穌基督嘅名，我哋今日咧正式開始今日嘅聚會。請聽我讀出咧今日嘅宣召經文，經文嚟自詩篇103篇1至到5節。我的心啊，你要稱頌耶和華，凡在我裏面的都要稱頌他的聖名。我的心啊，你要稱頌耶和華，不可忘記他一切的恩惠。他赦免你一切的罪孽，醫治你一切的疾病。他救贖你的命，脫離地府，以仁愛和憐憫為你的冠冕。他用美物使你的生命得以滿足，以致你如鷹返老還童。以下落嚟咧係詩歌敬拜嘅時間，請大家咧一齊起立。好，我哋咧一齊咧喺新嘅一年啦，我哋一齊去敬拜我哋嘅神明。是我這生尋着你的應允，是永生的源頭方向，令我生命更新。心願意一生信服你的指引，願我一生同行衝破危難困憂。神已立約，稱頌他恩惠，永祝福我一世。神已立約，稱頌他的愛，並寬恕我一切。我已立約，已跟主方向，願遵守你管教，繼續讚主，永無存難，信實無窮，千載百世不變更。是我這生尋着你的應允，是永生的源頭方向，令我生命更新。心願意一生信服你的指引，伴我一生同行衝破危難困憂。神已立約，傾出他恩惠，並祝福我一世。神已立約，傾出他的愛，並寬恕我一切。在你立約，應跟主方向，願遵守你管教，繼續讚主，永無存難，信實無窮，千載百世不變更。感謝你咧平安去帶領我哋喺2025去曾經經歷過嘅一切。你當中你嘅信實、你嘅慈愛、你嘅恩典、你嘅祝福喺2025年咧，你與我哋同在。主，我哋展望2026年，主啊，你仍然與我哋同在。神啊，你係信實不變嘅神。神啊，你係應許嘅神。神啊，你係與我哋同在嘅神。從你創造我哋開始，從你創造宇宙一切開始，神啊，你係掌控嘅一切。主啊，未來咧2026年係點樣樣，我哋唔知道。可能咧仍然面對好多經濟嘅不景，仍然好多咧面對好多唔同嘅挑戰。但主啊，我哋要相信你係帶領我哋嗰個主。從昔日你帶領咧以色列人咧去出埃及過紅海，今日你就帶領我哋咧去面對前面種種唔同嘅光景，也許係美麗嘅花朵、青葱嘅綠草，也許係狂風暴雨，我哋都唔知道。但主啊，有你與我哋同在，我哋有信心。主啊，我哋有信心，你必然與我哋一齊，你必然帶領我哋，你與我哋同在。無論係經歷係乜嘢，主啊，我哋相信你係愛我哋嗰位神，你與我哋同在。經歷嘅所有嘅一切，都係你俾我哋所豐豐富富、滿滿足足嘅。我哋咁樣祈禱，奉主
敬拜，定睛在你的容美，世上一切别担当，除你以外，我还能有谁？我属于你，你是我永远的福分。只想日夜在你眼中献上敬拜，定睛在你的荣美，世上一切别安淡，除你以外，我还能有谁？能不能就让我留在你的同在里？能不能赐我力量，让我更多爱你？我哪都不想去，只想日夜在你殿中献上敬拜，全心全意来爱你。能不能就让我留在你的同在里？能不能赐我力量，让我更多爱你？我哪都不想去，只想日夜在你殿中献上敬拜，全心全意来爱你。能不能就让我留在你的同在里？能不能赐我力量，让我更多爱你？我哪都不想去，只想日夜在你殿中献上敬拜，全心全意来爱你。一生爱你，一生敬拜你，一生爱你，一生荣耀你，一生奉献，一生不回头，一生爱你，跟随你，一生爱你，一生敬拜你，一生爱你，一生荣耀你，一生奉献，一生不回头，一生爱你，跟随你。我哪都不想去，只想日夜在你殿中献上敬拜，全心全意来爱你。我哪都不想去，只想日夜在你殿中献上敬拜，全心全意来爱你。我哋屬於你，從你開始，我哋係屬於你。我哋係你手所做，我哋係你心所愛。最願我哋去一生跟從，讓我哋記住神啊，我哋對你不離不棄。最讓你與我哋同在，喺一日夜夜時時刻刻，讓我哋跟隨你。好，我哋咧一齊去誦讀呢個主禱文。起，我們在天上的父，願人都尊你的名為聖，願你的國降臨，
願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們日用的飲食，今日賜給我們，免我們的債，如同我們免了人的債，不叫我們遇見試探，救我們脱離兇惡。因為國度、權柄、榮耀，全是你的，直到永遠。阿門。好，跟住係使徒信經起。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創造天地的主。我信我主耶穌基督，上帝獨生子，因着聖靈感孕，從童貞女瑪利亞所生，在本丟彼拉多手下受難，被釘在十字架上，受死埋葬，降在陰間，第三天從死裏復活，升天，坐在全能父上帝的右邊，將來必從那裏降臨，審判活人死人。我信聖靈，我信聖而公之教會，我信聖徒相通，我信罪得赦免，我信身體復活，我信永生。阿門。好，大家請坐。好，請聽我讀出今日嘅主題金句。金句係嚟自《申命記》7章第9節。所以知道耶和華你的上帝，他是上帝，是信實的上帝。他向愛他、守他誡命的人守約施慈愛，直到千代。好，我哋一齊低頭祈禱。親愛嘅天父啊，我哋多謝你，今日我哋可以一齊翻到嚟，一齊去敬拜你。求你帶領我哋今日所聽、所講、所諗、所領受，都係合你嘅心意。我哋承認，我哋活喺一個好容易失信、唔守約嘅世界裏邊。我哋自己都可能唔例外。我哋有陣時講咗都做唔到，有陣時做下做下又唔記得咗。有時心入邊根本就唔夠堅定。但係我哋要感謝你，你唔係變嚟變去嗰位神，你係守約施慈愛嘅嗰位父神。你講過嘅，你一定會守住；你應許過嘅，都唔會改變。求聖靈光照我哋嘅心，我哋要重新學習點樣同你同人認真嘅去實踐我哋講過嘅約定，守住我哋講過嘅承諾，讓我哋學習活出立約嘅生命。求聖靈帶領我哋，奉主耶穌基督嘅名字祈求，阿們。好，咁我介紹下我自己先啦。咁我係嚴成山啦。咁樣我哋呢度係北岸華人浸信會嘅粵語崇拜嚟嘅咁樣樣。好，咁啊各位早晨啦。咁啊新年好啦。咁啊2026年嘅開始。其實我哋活喺一個好特別嘅世界裏邊。你會發覺我哋呢個世界係好多承諾啦，好多制度啦，好多文件啦。但係你會發覺越嚟越少人係會信得過呢啲承諾嘅。表面上你發覺呢個世界裏邊好似好多保障咁樣。我哋有合約啦，我哋有法律啦，我哋有制度啦，我哋有國際嘅承諾啦。但係你會發覺好多時候呢啲制度啊，呢啲嘢係依然喺度㗎。但係你會發覺唔知點解好似保障唔到我哋自己一樣。突然講過嘅保障話唔算就唔算。呢啲唔係只係新聞，呢啲係我哋日常生活經常性會經歷嘅嘢。呢啲慢慢嘅去改變咗人嘅心，人開始唔再相信約呢一樣嘢嘅本身。其實過去無論係英國啦、新西蘭啦、我哋嚟嘅香港啦，甚至乎中國文化都好重視講信用約嘅本身嘅。但係而家無論係人心啦定係制度你發覺世界會一步一步咁樣走向一個冇約嘅角度。約一旦失效之後信任就會消失。而一個社會嘅運作基本上係靠3樣嘢支撐嘅，包括咗係乜嘢承諾、制度同埋信任。當承諾變成咗隨時都可以改變，而制度只係對某啲人有效嘅時候，你會發覺咗信任就會瓦解咗。於是人唔會再相信合約嘅本身、約定嘅本身。我哋唔會再去問呢樣嘢，我哋應唔應該做？呢樣嘢合唔合法？而係只會問我點樣做先至會冇事，甚至乎會去問我哋點樣做先至最着數。結果就係冇人再去諗長線，大家只係求自保。慢慢嘅
人心咧就會變得冷漠，世界咧會不斷咁同你講，老實咧就會輸㗎啦，守約嗰個就係蝕底嗰個，人唔再相信其他人，唔再願意去付出，唔再咧係想為將來咧作出承諾，社會就變成咗一個冇長期盼望嘅地方。尤其是係當上在位者，佢唔再去守約嘅時候，信任就會崩壞，世界咧就唔會即刻咧去爆炸嘅，但係咧就會慢慢變成一個淨係得驚同埋咧唔安心嘅地方。呢個咧正正就係解釋咗點解我哋自己有陣時會覺得明明冇事冇幹，但係成個人咧就覺得好似好攰、好焦慮、好冇力咁樣樣。雖然嚟到紐西蘭呢個地方，好似咧一開始我會覺得，紐西蘭係一個好講信任嘅地方，我哋都係信咗人先。但係你會發覺，尤其是 Covid 完咗之後，你會覺得咦唔係喎，政策越嚟越唔對路，人心越嚟越咧同舊時唔一樣。我哋好似發覺咗，咦我哋嘅信任制度開始一樣去崩壞。唔止喺呢個世界㗎。其實喺我哋屋企啦，或者咧我哋嘅朋友圈嘅裏邊，甚至乎我哋自己都係一樣。唔守約咧，好似咧已經變成咗家常便飯，甚至乎咧我哋都唔再講約嘅本身，你會好少聽人講約呢個字啦。呢樣嘢咧唔單止係因為咧我哋怕咧呢一個失信，更加咧因為我哋怕傷害。我哋日常嘅生活裏邊，周圍其實都係滿有大大小小嘅失信。就好似咧，我哋都會講，下個禮拜咧，我一定嚟㗎。咁啊，當然啦，有陣時真係會唔見咗啦。甚至乎咧，係我哋嘅香港人咧，好中意講嘅就係得閒飲茶，下次約食飯啦。唔知大家咧有幾多人好似我咁樣嘅？因為我真係好為食，我會即刻捉住佢，攞個電話出嚟，真係約時間㗎。咁但係其實我而家咧喺我個to do list 裏邊咧，都仲有一班嘅婆婆，佢哋日咧就喺度催我，喂點啊？我哋下一餐幾時食啊？咁樣樣，其實好多時候呢啲咧都變咗冇下文。有陣時候咧，我哋都會講嘅，下年我一定做到㗎。即係例如咧，每次我老婆同埋我女見到我肚腩嘅時候都講，你話你下年一定日日做運動㗎喎，你個運動咧？我哋咧喺年頭嘅時候，自己咧都會同自己咧做一啲咁嘅約定嘅。就係會講話，我今年咧立志要早睡早起，做運動，堅持靈修讀經祈禱，跟住然後咧每個禮拜咧都一定咧可以返到崇拜咁樣樣。立志嗰陣咧，好似我而家咁樣㗎，係威係勢，好認真咧，好感動。但係過咗咧幾個禮拜之後，慢慢咧一忙一攰，又會打回原形。之前咧講嗰個説話咧，好似咧都係冇認真算數一樣。就正如咧，好似我啱啱都喺個 WhatsApp 裏邊講話，我要咧日日都努力嘅去靈修，跟住然後咧要將嗰啲靈修分享咧同大家分享咁樣。但係今朝咧我都未做嘅，我啱翻去咧會做翻嘅啦咁樣樣。即係其實好多時候咧失信咧都好似咧好家常便飯咁，但係其實呢樣嘢一啲都唔簡單。好多時候咧都會帶嚟傷害自己，傷害別人。好似喺箴言嘅25篇19節嗰度咁寫，患難時倚靠不忠誠的人，好像破壞的牙、錯骨縫的腳。意思就係話咧，當人咧最需要咧去支持同埋支撐嘅時候，卻發現咗咧原來對方完全唔可靠㗎，嗰種痛咧係比起單純嘅失望咧更加之深。好可能咧係朋友一次唔小心嘅失信，就會令到咧多年建立嘅信任咧就會崩解。家庭入邊亦都一樣，冇實現嘅承諾咧，可能都會令到咧關係咧慢慢嘅冷卻。唔知咧你哋會唔會記得你哋自己細個嘅時候，父母對你嘅承諾咧？我問過我女嘅，跟住我都發覺，咦，原來我一個咧唔錯嘅爸爸，又或者咧我有個唔記仇嘅女，佢話唔記得咯喎，你細個應承我啲嘢又唔冇做嘅。跟住佢諗咗好耐，終於諗到一樣嘢啦。就係咧話，原來我今年咧係應承咗，即係2025年嘅時候咧，係應承咗咧同佢一齊去台灣嘅咁樣，因為我原本有個 trip 咁要去嘅，咁後尾冇去到嘅。跟住我同佢講，唔係啊，我嗰啲唔算失信，我啲咧叫改變行程，因為咧佢哋最後係去咗澳洲嘅。但係跟住佢話唔得啊，你緊年咧要同我去翻啊咁樣樣。當然啦，呢一個我覺得自己唔係失信啦，但係原來對於佢嚟講咧，咦，或多或少都係少少嘅失信。可能咧呢啲少少嘅嘢可能會累積，
但係都可能好似我個女咁樣覺得唔介意，即係咧每個人都唔一樣。喺婚姻入邊咧就更加大鑊啦。如果咧有人係背約嘅，更加咧會留下咗咧深深嘅傷口，可能咧一世都抹唔去。最矛盾嘅就係我哋一邊咧係好憎人哋咧去走數，但係另一邊咧會發覺自己原來都係走數嗰個。正如保羅咧喺羅馬書嘅7章19節裏邊所講嘅一樣，我願意嘅善，我反不做；我所不願意的惡，我倒去做。好多時候咧，我哋都知道我哋要做啱嘅嘢，亦都唔係完全咧去冇心去完成呢啲嘅嘢㗎。但係我哋會發現咗，我哋嘅決心好有限，環境一轉，情緒一變，就守唔住咧原本應承咗嘅嘢啦。哦，好嘈啊！係，而家好唔好啲啊？再細聲，而家咧，唔係我把聲要正常，我淨係改呢個先啱啊！好啲啦，而家好，係，你可能我聾聾地添，唔好意思啊。因為個音響對住咩啊？我唔係啊，我直接駁咗落呢個度啊。係啦，就咁樣。好，咁我可能下次駁翻落呢個度會好啲啊。好，正因為咧，我哋活咗喺一個咧充滿失信嘅世界裏邊，自己咧好多時候咧亦都會有意無意咁樣咧成為咗一個失信嘅人。喺我哋嘅心入邊咧，其實咧都有一個好深嘅思想，就係究竟咧呢個世界裏邊有冇一位真正係完全信得過、永遠都唔失信嘅對象？佢嘅應許唔會咧因為時間、環境，甚至乎咧係我哋自己人嘅表現咧而改變嘅。喺詩篇146篇第3節裏邊咧係咁提醒我哋：你哋咧不要倚靠君王，不要倚靠世人，他一點不能幫助。呢句説話咧唔係要否定咗人喺幫助上面嘅價值，而係咧講出咗一個事實：人嘅本身咧係有限嘅。根本咧做唔到永遠可靠嗰樣嘢，人會變，制度會崩壞，承諾咧都可能會失效。但係聖經咧正正係要指出咗，人守唔到約，唔係因為我哋人冇價值，而係更加咧要顯明咗我哋需要一位守約嘅父神。喺提摩太後書2章13節裏邊咧都講得好清楚，我哋縱然失信，他仍是可信的，因為他不能背負自己。呢句説話咧，唔係合理化咗人嘅失信，而係指出一個咧更深嘅真相：神嘅信實從來都唔係靠我哋嘅表現，而係靠佢嘅本性。聖經話俾我哋知一個真相，有一個神，佢唔係靠制度先至咧去守約，而係佢本身嘅屬性就係一個守約嘅父神。正因為咁，基督教咧唔單止係一套嘅理論咁簡單，而係咧對破碎嘅人心一個極大嘅安慰。原來喺一個充滿失信嘅世界入邊，真係有一個永遠唔會背約應許嘅父神。亦正因為咧呢一位守約嘅神，我哋咧先至有盼望，唔再停留喺一再失信呢個奇怪嘅循環裏邊。我哋可以一步一步咁樣學習點樣活出恩典。我哋可以咧活出咗被恩典托住、願意守約嘅生命。頭先我都講咗啦，喺新約裏邊咧，俾咗我哋咧一個好極大嘅安慰嘅。但係呢個安慰咧，其實唔係新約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咧彈出嚟㗎。其實一開始嘅時候咧，上帝咧已經親自嘅去宣告咗，佢就係嗰個守約信實嘅父神。所以咧，新約只係咧將神一早表明嘅本性咧講得更加清楚，俾我哋咧睇得咧更加嘅清楚。喺申命記嘅7章第9節裏邊係咁講嘅，所以你知道耶和華你的上帝，他是上帝，是信實的上帝，他向愛他、守他誡命的人，守他誡命的人，守約施慈愛，直到永遠。讀唔到個字添，大家係嗱呢個咧呢一句嘅金句咧，真係咧好核心㗎。
因為咧唔係我哋咧覺得神有幾咁可靠，唔係我哋自己幻想出嚟嘅，而係神咧親自去講佢係嗰位守約，守約係佢嘅本性，而唔係咧佢今日心情好啊，我先至守約；你今日乖，我先至守約。佢咧一直都係守約嗰個上帝。同時呢段經文咧都提醒咗我哋幾樣嘢㗎。神守約施慈愛，唔單止咧係俾我哋安全感咁簡單，亦係咧要呼召屬於佢嘅人去回應佢，就係乜嘢咧？就係去愛佢，去守佢個誡命。不過呢度咧要講得好清楚，唔係因為我哋乖，我哋做到，先至咧會換取到上帝俾我哋嘅愛。相反嘅係上帝咧先係去主動立約，係先去接納我哋先至去學識用愛同埋順服咧去回應佢。就好似咧婚姻咁樣，唔係因為咧我哋夠好先至咧有人娶我哋或者係嫁俾我哋啦嚇。進入咗婚約之後咧，其實我哋咧先至係繼續嘅去學習專一、同行、守承諾。神嘅約都係一樣嘅，唔係一個交易，而係一個關係。唔係你做到我先至愛你，而係你係屬於我㗎，所以請你學習點樣去回應我。而且喺聖經裏邊咧，唔單止話神係守約嘅神，佢更加講咧佢係守約嘅父神。呢個咧唔係一紙嘅合約，唔係一個咧簡單嘅交易，而係父子父女嘅關係。地上嘅父母幾好都好，都有時咧會有軟弱，但係天父咧係唔會因為我哋嘅表現差咗，跟住咧就離開我哋。佢咧用不離不棄嘅愛與我哋咧去立約，亦都咧為我哋咧守住咗呢個約。就正如咧好似聖經裏邊講得好清楚嘅一樣，羅馬書8章15節。你哋所受的唔係奴僕嘅心，仍舊害怕，所受嘅乃係兒子嘅心，因此我哋稱呼你為阿爸父神。咁就會有人問啦，如果我哋唔愛神、唔聽神嘅話嘅時候，係咪就會完全得唔到上帝嘅慈愛咧？當然就唔係啦，係咪？因為神咧本身有另外一個好重要嘅屬性嘅，神嘅屬性咧就係佢係一個慈愛嘅神。神咧嘅好唔係俾只係聽話嘅人，信同埋唔信嘅人咧都會受到呢個恩惠嘅。就好似耶穌講：日頭照好人，亦都照壞人；雨落俾好人，亦都咧同樣落俾不義嘅人嘅。換句説話咧，神唔係淨係咧愛，唔係淨係咧去愛信咗乖嘅嗰一班人。咁我哋愛神、聽神嘅話、同神立約，到底我哋有咩嘅好處？我哋為咗啲乜嘢嘢咧？當然啦，我哋咧唔係為咗有多咁多嘅好處咁簡單，而係咧我哋要得着神所應許嘅約，同埋咧同神一段咧真實嘅關係。我哋咧唔再係只係一般嘅人，單單咧係被做咁簡單，而係咧成為咗神嘅兒女，唔再係咧有時感覺到神幫我，有時咧就感覺唔到神幫我咁樣樣，而係咧可以活喺佢嘅應許嘅裏邊，唔再係靠自己咧硬撐自己嘅人生，而係靠住守約嘅父神咧同我哋同行到底。好啦，話說回來啦，我哋咧如果肯承認咗面對自己嘅時候咧，我哋會發覺咗，其實我哋咧好多人咧都係同神咧或多或少咁樣立過約嘅。可能咧就係喺你決志嗰一刻啦，你可能咧就曾經咧真心咁同上帝講話，我願意咧將我嘅生命咧交俾你，你咧就係我生命嘅主啦咁樣。又或者咧係你受洗嗰日咧，你都會咧同眾人面前咧就去宣告，我要咧一生跟隨主。又或者咧，你喺最困難嘅時候，喺最低谷嘅時候，喺走投無路嘅時候咧，你都或者咧會同神咧去應許一個，同上帝講話，只要你幫我，我咧就一定咧會點樣㗎啦咁樣。又或者咧，你係聽完一篇道啦，又或者係我講完一篇道啦，一次嘅營會，一個嘅感動，又或者咧喺 YouTube 裏邊咧聽咗一啲歌，或者咧一啲人嘅分享之後，你都會講話，我要立志悔改，我要改變我嘅行為，我要咧去更加親近我哋嘅上帝。我哋喺呢一度咧
首先可以咧真係去確認一下自己，去咧讚一讚自己。因為我覺得咧好多時候我哋會成日都會好似嗰個嘅問題咁樣㗎。唔知你有冇聽過？就有個老師咧，就係喺家長會嘅時候，佢就問嗰啲家長啦，佢跟住咧喺黑板裏邊咧寫咗5條題目，跟住然後咧5條題目裏邊咧有4條都係啱嘅，跟住佢就問啲家長啦，大家點睇？通常個家長會講乜嘢咧？就係會問點解最後嗰條題目會錯咗㗎咁樣。但係其實個老師咧會問佢點解你睇唔到？其實嗰個學生啱咗4條題目咧。我哋有陣時咧對自己咧真係好狠心㗎。我哋咧承諾咗好多嘢，我哋好多時候咧都會諗到，咦我有啲乜嘢未做？但其實唔係㗎，上帝咧唔係咁樣對我哋㗎。上帝咧更多嘅時間咧係會不斷咁咧去肯定我哋自己，而唔係去否定人嘅本身。就正如頭先我所講嘅一樣，我哋可以諗下，其實我哋應承咗嘅嘢，我哋有幾多係做到？啊，包括咗可以諗到就係、我哋咧仲有依然嘅去返我哋嘅教會啦，又或者咧我哋咧喺食飯之前咧，我哋都會記得眯埋眼去祈禱。我哋咧有機會嘅時候咧，我哋都會咧向人去傳福音。呢一啲好多嘅嘢咧，其實我哋有多時候都係守住咗我哋嘅約。我哋咧好多嘅承諾，或者好多嘅應許，甚至乎咧可能已經入咗我哋嘅血裏邊。好似正如咧有啲弟兄姊妹會講一樣嘢，就係會發覺我有時咁樣做點解咧？我都唔記得咗啦。但係睇翻本聖經嘅時候，發覺咦，原來我已經跟住聖經去做啦。呢個咧係我哋可以讚自己嘅地方。但同一時間咧，呢個咧都係我哋咧去感謝神，我哋咧去稱謝神嘅地方。就正如我頭先講嘅一樣。呢一啲咧唔係靠住我哋自己，可能係靠住聖經嘅教導，又或者咧係我哋細個時候有我哋嘅老師，又或者咧我哋平時嘅同輩一齊咧去經歷。當然咧就係上帝藉着聖靈去感動我哋去做每一件我哋應該做嘅事情。所以呢度咧我哋可以先肯定自己，我哋咧唔係完全一個唔識守約嘅人，係我哋咧好多時候咧都守咗約，我哋咧 take it for granted。但係另一方面咧，我哋都要承認，我哋調轉嘅時候咧，都係好大鑊㗎。我哋咧好多時候同上帝咧立過嘅約，我哋咧其實守得唔係幾好。有時咧唔係我哋特登咧要頂撞神，唔係咧我哋要特登咧唔想做㗎，而係好多時候時間一耐咗，熱心慢慢冷卻，生活一忙嘅時候，我哋嘅靈性咧就退去，同神嘅關係咧就越走越遠。環境一轉，我哋嘅初心咧就擺低咗啦，甚至乎咧連自己咧都唔記得咗，原來曾經咧係對上帝咧講過呢啲乜嘢嘅説話。但係你會記住，上帝咧係超級好記性嘅，你同佢講嘅每一句説話，佢突然之間咧會喺佢裏邊咧去彈翻出嚟同你講，你係時候做你應承咗嘅嘢啦。正如咧，好似咧啟示錄嘅2章第4節嘅時候，神咧同以弗所教會咧係咁樣講㗎。然而有一件事我要責備你，就是你把起初的愛心丟棄了。呢個咧唔係講緊咧以弗所教會咧，佢哋唔再去侍奉啦，而係咧佢哋嘅心咧已經唔再一樣。就正如咧，可能就係我哋去做靈修嘅時候，有時會慢慢嘅，你只係咧去努力嘅去睇完聖經，努力嘅去諗一諗點樣同人分享，而忘記咗嗰啲説話真係同我哋自己講，真係咧要我哋去做㗎。又或者我哋翻到去教會嘅時候，我哋都係諗住，我只要坐一坐，跟住然後咧敬拜神，跟住然後咧走咗去就得㗎啦。還是咧，我哋真係真真正正嘅將我哋嘅心交俾我哋嘅上帝，喺度咧好努力嘅咁樣同與主親近咧咁樣。喺呢個情況裏邊，其實咧直接嘅反映咗我哋人性裏邊嘅軟弱，我哋好容易咧就被感動，亦都咧好難嘅去持久，好容易嘅去立志，但係咧好快咧就會疲倦。傳道書咧5章4至5節係咁樣提醒我哋㗎。你向神許願，償還不可遲疑；你許願不還，不如不許。呢段嘅經文咧，唔係咧要我哋咧活喺呢個恐懼嘅裏邊，而係咧更加唔係要我哋咧覺得咁，你不如唔好許願，你不如咧唔好立約，你不如咧唔好做承諾啦。而係提醒我哋咧，神係看重我哋每一個講過嘅説話，因為立約從來都唔係一件輕率嘅事。但係感謝上帝，聖經咧同一時間咧俾我哋一個極大嘅安慰，就係我啱啱剛剛講嘅説話。我哋縱然失信，但係神咧佢係可信嘅，因為佢不能背負自己。呢句説話唔係縱容我哋咧可以隨便嘅失言，更加唔係咧鼓勵我哋對承諾咧唔當一回事，
而係咧要指出咗一個更深嘅真理。神守約唔係因為我哋嘅表現好唔好，而係因為我哋嘅神佢自己就係一個守約嘅神。我哋嘅軟弱、反覆、冷淡並唔會令到咧父神咧去放棄同我哋守嘅約。正如耶利米哀歌3章22至到23節所講嘅一樣，我哋咧不至於消滅，是出於耶和華諸般嘅慈愛，是因他的憐憫不至於斷絕。每早晨這都是新的，你的誠實極其廣大。神我哋咧嘅信實唔係一次過嘅，而係每日嘅更新。所以咧，當我哋發現自己守唔好，向神立約出路，唔係咧去逃避，亦都唔係咧去假裝冇發生過，更加唔係咧唔再去作出任何嘅承諾，而係回到嗰位咧依然嘅守約，依然嘅係張開雙手嘅父神嘅面前，承認我哋自己嘅有限，重新靠住佢嘅恩典，再一次嘅去學習立約嘅路上面。呢個正正咧就喺新約底下，我哋真正嘅盼望。如果到最後只係咧叫我哋咧要守約，其實咧呢個咧係好絕望㗎，因為大家頭先都講過啦，我哋咧靠自己咧，靠人真係死得好慘嘅。但係福音咧唔係咁樣講㗎，神咧係為咗我哋失信嘅人咧開咗一條回轉嘅道路。條道路喺邊咧？當然就係我哋嘅主耶穌基督啦。喺最後嘅晚餐嘅時候，耶穌咧拎起杯對門徒説：這杯是用我的血所立嘅新約，為你們流出來的。呢一句説話咧，唔係只係一個宗教儀式嘅宣告咁簡單，而係咧一個極其沉重、極其真實嘅應許。喺新約嘅意思，其實咧係好直接，唔係咧我哋終於有能力守到我哋同神之間嘅約定，又或者咧滿足到上帝嘅要求，而係咧我哋承認自己咧係一個守唔到約嘅人。人咧一次又一次嘅失信、跌倒、背約，但係神咧冇因此撕裂咗同我哋嘅關係，反而咧係主動嘅承擔我哋嘅後果。我哋守唔到嘅約，耶穌咧親自嘅幫我哋去完成。我哋付唔起嘅債，耶穌咧親自為我哋付清。我哋失信嘅後果，佢用佢嘅血去承擔。新約嘅基礎唔係人嘅表現，而係咧基督嘅犧牲。所以咧新約唔係一句重新開始嘅口號，更加唔係咧廉價嘅寬恕，而係神用自己嘅寶血所立，用生命咧所立嘅盟約。呢一個咧正正會顯明咗神係一位咧守約嘅父神，而唔係咧一個冷冰冰只係講責任睇帳目嘅老闆。老闆咧只會要求你咧俾盤好嘅數我，只會咧同你追數追 KPI。但係咧父親咧係願意咧為咗關係咧親自嘅承擔你嘅後果。正因為咁，當我哋咧再一次去失信軟弱，我哋咧都可以依然嘅回到去上帝嘅面前，唔係咧係靠解釋補償或者我哋自己嘅表現，而係靠耶穌基督已經流出咗嘅寶血。新約向我哋宣告回轉之路咧一直都喺度，唔係因為咧我哋配得，而係因為咧父神咧選擇咗守約到底。其實喺我哋嘅日常生活裏邊咧，同人之間早就已經立咗咧好多大大小小嘅約，只不過咧我哋未必咧用立約呢個字咧，或者用立約呢個角度去睇。對於我哋嘅配偶，我哋咧會承諾咧係終身同佢咧一生同行。承諾有忠誠。對於我哋嘅家人，我哋答應咧會彼此照顧，不離不棄。對子女咧，我哋講過，我哋會喺佢嘅成長路上邊咧係與佢同行，唔單止咧係供書教學，俾飯佢食，更加咧係有時間嘅同佢一同嘅成長。對於教會，我哋咧或者已經決志加入咗，願意咧去侍奉，但係其實呢啲咧根本上咧就係一個委身嘅約。甚至乎對於朋友，唔知佢哋有冇講過，都咧會講句就係、你有事揾我啦，我仲係會喺度嘅咁樣。呢啲咧其實都係一份嘅承諾。問題唔係咧，我哋有冇立呢啲咁嘅約，而係我哋咧有冇用一個立約嘅心去履行呢啲嘅約。因為事實係我哋好容易咧會發現立過嘅約咧
好容易咧就會唔記得咗。我哋慢慢咧就會鬆散。講嘅時候係講過㗎，但係咧環境一變嘅時候咧，我哋就好容易算數，我哋唔認真，我哋好容易忙，好容易累，好容易咧去冇感覺，好容易咧揾藉口。慢慢嘅呢啲藥咧就會變成咗口頭嘅承諾，而口頭嘅承諾慢慢咧只會變成咗情緒嘅反應，再唔係一份承擔，再唔係一份責任。所謂立約嘅心，其實咧並唔等於咗咧係完全冇缺點嘅，永遠唔跌倒。立約嘅心咧，首先就我哋咧唔會輕易嘅去立約，唔會輕易嘅去應許，因為知道咗咧一開口咧意味住咧責任就會隨之而嚟。但係其次嘅更加重要嘅就係我哋點樣去認真對待，即使咧要付上代價，當咧我哋都唔會當係兒戲。再者嘅就係咧，就算咧中間咧我哋曾經跌倒失信，做唔到都好，都咧唔會選擇去逃避，而係咧願意回頭認錯，修復關係。所以簡單嚟講，立約嘅心咧唔係話俾人聽我一定會做到嗰樣嘢，而係我唔會輕易放棄，我會繼續堅持。更加重要嘅係成個過程裏邊咧，唔係淨係靠住我哋嘅意志力㗎，單靠人嘅意志力咧係真係盞搞嘅啫，根本行唔遠嘅。我哋之所以咧要學習守約，係因為咧我哋一直咧係被恩典托住。我哋要記住，我哋所信嘅唔係信我哋自己有能力，我哋所信嘅係相信上帝。我哋相信守約嘅上帝一定會俾我哋有能力去守約。我哋咧先至可以咧喺呢一個嘅破碎嘅世界入邊，學習去活出一份有重量、有承擔、有回頭路嘅立約人生。但係正如我頭先所講嘅一樣，呢個咧沒有約嘅世界嘅問題咧，我哋有陣時咧真係會咧走去另一個極端裏邊。當我哋咧明知道自己係立約咧都冇用㗎，就好似成日都聽人講㗎啦，就係我唔會輕易立約嘅，我唔會輕易咧去做出任何嘅承諾㗎，我係唔會結婚嘅，因為咧我根本咧就唔知道自己做唔做得到。我哋咧有時候咧明知道咧自己嘅上帝係我哋生命嘅主，但係咧我哋夠唔夠膽去話俾佢聽，我要一生跟從你。有啲人咧明知道咧我哋互相係相愛嘅，但係咧佢卻唔夠膽結婚，作出任何嘅承諾。一來咧又怕自己做唔到，二來咧又怕太過沉重，三來咧覺得守約承諾喺呢個時代裏邊咧係毫無意義㗎。所以有啲國家你會發覺咗佢哋嘅小朋友越嚟越少，大家都唔敢生。當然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佢覺得生咗自己都養唔起，但係點解養唔起？正正係因為佢覺得呢個係承諾，呢個係要做嘅嘢，佢唔想再做啦。對於我哋自己都一樣，我哋明知道咧讀經啦、祈禱啦、運動啦、多啲陪家人啦、友善待人啦，呢啲全部咧都係好好嘅嘢嚟嘅。但係我哋咧就係怕自己咧立志行善由得我，但係咧我就反正都做唔到出嚟㗎啦，所以算啦，我都係不再立志，唔再咧去呢一個嘅承諾，亦都咧唔再去立約啦。人刻意去逃避承諾，其實咧係一種本末倒置，因為承諾唔係咧關係之後咧先至加上嘅責任，而係咧關係嘅本身自然帶出嚟嘅責任。當關係咧已經存在嘅時候，責任咧其實就已經喺度。無論我哋咧有冇正式講出口都好咧，其實嗰樣嘢我哋根本就係要做。人同人之間都係一樣，就譬如好似兩個人已經進入咗親密嘅關係嘅時候，無論佢有冇結婚都好，個責任並唔會因為佢冇嗰張婚紙，冇咗嗰個承諾而消失，只會因為咧逃避而變得更加混亂。承諾唔係額外嘅要求，而係咧對關係嘅誠實回應。人同人之間咧亦都係一樣，我哋咧本來就係神所創造嘅，係屬於佢嘅人。無論咧我哋有冇正式同上帝立約，無論咧我哋咧有冇決志都好，敬拜神嘅本身根本就係我哋受造之物應該要做嘅嘢。所以立約唔係勉強我哋自己，而係咧去表明咗我哋所屬嘅方向。親子嘅關係亦都一樣，父母同子女之間責任唔係因為咧你有冇承諾而產生，唔係你承諾咗我要餵飽你幾多成，唔係承諾咗我要一生陪伴你咁簡單，而係當呢個仔女一旦出世之後，你會發覺咗嗰份嘅承諾、嗰份嘅責任根本就喺度，只不過係你願意接受，或定是你係被動接受。因此立約唔係去增加壓力，而係承認一個事實。
關係既然已經存在咗，責任本來就存在，立約只係選擇唔再去逃避，而係喺上帝嘅面前甘心作出回應。所以神就係咁樣去鼓勵我哋。問題唔係我哋做唔做得到，而係我哋願唔願意翻到去上帝嘅面前，甘心樂意嘅去作出不同嘅回應。聖經從來都冇叫我哋咧係要做一個咧一定要守晒所有約嘅人，佢卻咧係不斷咁邀請我哋咧去做一個咧願意回轉、願意信靠守約嘅神，願意信靠守約嘅神嘅人。呢句説話真係好奇怪。好，喺一個咧唔再重視約嘅世界入邊，真正嘅盼望唔係咧我哋終於咧變得可靠，而係咧我哋重新相信一位永遠可靠嘅上帝。喺新嘅一年嘅裏邊，我哋咧通常咧都會有各樣嘅計劃，工作啦、讀書啦、家庭啦、健康啦、財務計劃啦，我哋咧其實都好鎖定㗎。例如咧，我都會諗，我每日咧究竟要用最多可以用到幾多錢？一個禮拜咧最多可以用到幾多錢咁樣，去改變下咧自己嘅財務狀態。好似我上次講嘅一樣，我唔要再喺大家面前講話，我除咗軟弱之外咧無可自誇，所以我未破產係得嘅。我終有一日咧，我要講多一句就係，上帝已經改變咗我啦，我財務咧已經非常之好啦，唔係因為賺多咗錢，係因為識理財咁樣。我真係好想咧講呢一句，但係咧呢一啲嘅嘢，呢啲嘅目標其實係同我哋嘅習慣係非常之息息相關。但係呢樣嘢，我哋係咪淨係將呢一個計劃攞去上帝嗰度，就好似去黃大仙嗰度咧去祈福，跟住咧求神保守，還定是咧我哋要誠實嘅問自己一條問題：我哋新年呢一個計劃當中有幾多真係帶住同神立約嘅心去行？還定是喺咧，其實計劃只係我哋諗出嚟，跟住然後上帝咧只係我哋嘅 backup plan， 我哋咧出咗事之後咧先至揾佢幫手，揾佢補鑊。有人會講過㗎，就係咧一年之計在於神，意思咧唔係話神好似神仙咁樣幫我哋咧完成晒我哋自己嘅夢想同埋計劃，而係咧如果我哋真係相信呢位咧守約嘅神嘅話，就應該咧願意喺計劃一切之前，先立定心志，明白到自己係屬於佢嘅，願意咧按佢嘅心意嚟行。只要咧用呢個立約嘅心開始計劃嘅時候，先至有咧真正穩妥同埋真正屬靈嘅意義。因為好重要㗎，所以咧我再講多一次。今日咧神咧冇要求我哋成為咗完全守約、從不失約嘅人。我哋唔係超人，我亦都唔係機械人。佢咧呼召我哋係要成為一班咧信靠佢嘅兒女，因為佢就係嗰位守約嘅父神。聖經咧一早就講得好清楚，我哋咧本身係有限嘅，有軟弱，但係靠住自己咧根本真係考唔掂。但係信仰咧重點從來都唔係我哋自己人有幾可靠，我哋變得有幾咁厲害，而係我哋信嘅神，佢先至係可靠，佢先係例外嗰一位。我哋的確咧係會有失信嘅時候，亦都會跌倒、退後、冷卻。但係咧新約咧俾我哋一個咧好重要嘅出路，唔係咧要去逃避，我哋咧可以去回轉。正如好似咧約翰一書講嘅説話一樣，我哋若認自己的罪，神是信實的，是公義的，必要赦免我們的罪，洗淨我哋一切嘅不義。留意啊，呢度咧係整個説話嘅基礎，唔係咧我哋悔改先得到徹底嘅改變，而係神係信實嘅同埋公義嘅。我哋之所以可以回轉，係因為父神佢就係企喺度，佢守住佢哋俾我哋嘅約，等我哋翻嚟。但係同時嘅，亦都係要小心另一個極端，就係我哋知道自己無能，我哋咧容易失信嘅時候，我哋就索性唔再去立約，唔再去委身，唔再去回應神。呢個其實就係頭先講嘅本末倒置，因為約嘅本身唔係要彰顯我哋有幾咁叻，而係要彰顯上帝嘅能力喺我哋上邊有幾咁彰顯。既然約係嚴肅而嚴重嘅時候，所以我哋更加要知道咗呢一個其實係恩典嘅邀請。記住，我哋守嘅約唔係靠自己，我哋守嘅約從來都係靠住我哋嘅父上帝。以下落嚟嘅時間呢，係俾一啲時間俾大家去做一個反思。
反思一下，我哋可以去感恩一下過去嘅一年，我哋點樣靠住神十字架嘅大能，守住我哋同人同神之間嘅約定。另外，我哋咧有冇對人或者咧係對神嘅承諾，曾經咧係被我哋忽略咗嘅咧？喺新嘅一年裏邊，我哋咧可以而家諗一樣嘢出嚟，去用立約嘅心，重新嘅去履行對神對人一啲咧嘅約定。好，以下落嚟咧俾少少時間，大家咧可以咧去默想一下。而家咧，我哋一齊用咧一首詩歌《彩虹下嘅約定》去回應咧我哋嘅主耶穌基督。彩虹係立約嘅記號，提醒我哋既然係軟弱嘅，神咧依然咧會守佢個約。喺唱嘅時候，求主去帶領我哋回轉，唔係靠住自己硬撐，而係靠住上帝嘅恩典，重新咧活出立約嘅生命。又或者我哋可以喺呢個時間裏邊一度唱，一度感恩，我哋每一個人有同上帝不同嘅立約恩典嘅記號。我哋一齊起立，我哋一齊唱彩虹下的約定。在落魄的心裏，終於不再淚流，期待暴雨後，述說我跟你繽紛的彩虹約定，步伐縱使不安，終於可以有見，為我你擺設這生最豐富的盛宴，共你立約永不變誓約，七彩為證千載未變，為你唱歌以歌讚出生命，全地也高唱恩典豐盛，萬物也宣告你的愛，在落魄的心裏，終於不再淚流，期待暴雨後，述說我跟你繽紛的彩虹約定，步伐縱使不安，終於可以有見，為我你擺設這生最豐富的盛宴，共你立
為你唱歌，以歌讚頌生命，全地也高唱恩典豐盛，萬物也宣告你的愛，共你立約永不變誓約，七彩為證，千載未變，為你唱歌，以歌讚頌生命，全地也高唱恩典豐盛，萬物也宣告你的愛。全地也高唱恩典豐盛，萬物也宣告你的愛。好，請坐。讓我哋一齊低頭去祈禱。親愛嘅天父啊，多謝你嘅説話提醒我哋喺呢一個唔守約嘅世界入邊，你永遠都係嗰位守約嘅父神。主啊，我哋承認，我哋好多時候無論對人定係對你都唔夠忠心。但係感謝你，你從來都冇放棄過我哋。求你幫助我哋喺新嘅一年，用立約嘅心去生活，唔係靠自己去硬撐，而係一步一步嘅靠住你嘅恩典而行。願我哋嘅生命成為一個見證，證明唔係我哋有幾咁可靠，而係我哋嘅父神係永遠守約嘅嗰位神。奉我主耶穌基督聖名嘅祈求，阿門。好，以下落嚟係聖餐嘅時間。聖餐乃係紀念耶穌基督流血捨身大愛嘅禮儀。凡接受咗耶穌基督為個人救主嘅基督徒都可以係憑住你嘅信心去領取餅同埋杯。尚未成為基督徒嘅，敬請我哋可以觀禮。其實每一個聖餐，當我哋舉起呢一個杯同埋餅嘅時候，就表示咗我哋唔係淨係聽到咁簡單。依然係我哋以行動嘅去紀念我哋嘅上帝，去回應我哋嘅上帝，並且再次立志係行喺神嘅新約嘅恩典裏邊，讓我哋帶住感恩同埋敬畏嘅心嚟到主嘅面前，我哋係領受聖餐。求主藉着呢個聖餐再次俾我哋去經歷佢立約嘅恩典，並且將一切嘅榮耀都交俾佢。我哋一齊低頭祈禱。主啊，感謝你嘅愛。你先係盡心盡事盡力，亦係愛我哋，甚至為我哋捨命喺十字架上邊。今日我哋係去行呢個聖餐，我哋要進入聖餐裏邊去紀念主嘅犧牲。求你預備我哋嘅心，讓我哋存感恩敬畏嘅心去領受餅同埋杯。奉主名求，阿門。聖餐裏邊餅同埋杯嘅意義。呢個餅係預表咗耶穌基督為我哋擘開嘅身體，又用提子汁嚟預表基督為我哋流出嘅寶血。我哋就用呢個聖餐嚟紀念我哋嘅主耶穌基督，亦都同時讓聖靈通過我哋嘅信心紀念帶領我哋，充滿我哋。呢個就係行聖餐嘅意義。正如經文裏面所記載嘅一樣，馬可福音26章25至28節，佢哋吃嘅時候，耶穌拿起餅來，祝謝就擘開，遞給門徒說：你們拿着吃，這是我的身體。又拿起杯來，祝謝了，遞給他們說：你們都吃這個，因為這是我立約的血，為多人流出，使罪得赦免。以下落嚟我哋會按住使徒嘅教導，按住聖經嘅啟示俾我哋嘅真理。我哋喺聖餐之前，我哋一齊嚟去反思我哋得罪人嘅地方，我哋得罪神嘅地方。我哋求主去紀念，因為我哋微弱嘅信心，佢將呢份宏大嘅恩典交俾我哋。我哋而家一個簡單嘅默想思考嘅時間。
天父啊，將我哋咧每一個人都交喺你嘅手上邊，願你咧去保守我哋，悅納我哋嘅心同埋我哋嘅祈禱，將我哋一切嘅不義咧都因着你嘅寶血去洗淨。奉我主耶穌基督嘅名字祈求，阿們。每一個咧接受咗水禮，無論咧係浸禮或者咧係滴水禮嘅基督徒，都可以咧一同咧去領取呢個聖餐，無分年紀，無分宗派。其他嘅我哋咧可以靜坐喺個位上面去觀禮。我哋咧先去發呢個餅，一同咧用之後咧，我哋再去發呢個杯，再一同咧去飲。先聽我讀出經文。經文嚟自哥林多前書11章23至24節。當日傳給你們的是從主所領受的，主耶穌基督被出賣的那一夜，拿起餅來，祝謝了，就擘開說：這是我的身體，為你們捨的，你們要如此行，為的是紀念我。好，係啦，受過水禮就可以攞㗎啦。我哋咧今日咧同擘呢個餅，表明咗咧我哋知道咗我哋嘅主耶穌基督同我哋藉着我哋嘅主耶穌基督喺主耶穌基督嘅裏邊同神恢復關係。喺主耶穌基督裏邊，我哋係一家人，我哋咧一齊擘餅，一齊咧領受呢個餅。飯後佢照樣咧拿起杯來說：這杯是用我的血所立的新約，你們每逢喝的時候要如此行，為的是紀念我。你們每逢吃這餅、喝這杯，是宣告主的死，直等到他來。我哋今日咧同飲呢個杯，因為我哋知道我哋被神稱為義人，並不是咧因為我哋付咗咩代價，而係因為我哋嘅主耶穌基督，我哋嘅神為我哋咧付上極其昂貴嘅代價。佢用自己嘅生命成為咗我哋嘅贖價，讓我哋咧可以自由來到神嘅面前，被佢稱為義人。所以弟兄姊妹，我哋咧因着神嘅恩典嚟到神嘅寶座面前，領受咗佢嘅聖餐，紀念救主耶穌基督為我哋所做嘅一切。跟住咧就讓我哋咧按住聖經嘅教導，神嘅吩咐嚟領受呢個杯，神俾我哋嘅恩典。好，我哋一齊飲呢隻杯。好，我哋一齊咧做一個感恩嘅祈禱。主啊，我哋感謝你嘅恩典，求你嘅聖靈咧一如以往嘅帶領我哋，讓我哋咧可以跟從你，讓我哋咧成為咗喺呢個世界上面行你嘅心意嘅人。天父啊，求你咧帶領我哋，讓我哋咧有你嘅榮耀與你同行，喺呢個世界上面作你嘅見證。我哋咁樣嘅祈禱，奉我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祈求，阿們。好，跟住我哋咧一齊起立，唱一首詩歌《聖餐》。以感恩的心，我屈膝負你筵席，感謝你為我擘開身體，為贖我罪，十架上流出寶血，上主啊，我衷心感謝你。眾人主的家裏，我們有了福分，同見證你大能，屬你子民有着名分，同領聖餐擘餅，舉杯來紀念你，直到神的
我哋咧以下落嚟係奉獻嘅時間，傳緊嗰個咧係奉獻箱，奉獻咧係主要係基督徒咧心存感謝對上帝嘅回應嘅。咁如果咧你已經喺網上邊轉帳咗啦，又或者咧你係未明白奉獻嘅意義嘅話咧，奉獻箱已經傳過咗嘅時候咧，咁你只要傳翻俾我就得㗎啦，咁樣樣。好，跟住落嚟咧，我哋就係唱一首嘅回應奉獻嘅詩歌，感謝神。好，我哋一齊咧低頭。親愛嘅天父啊，多謝你咧每日嘅供應，看顧我哋，賜我哋有生命、時間、能力，亦都賜下咧恩典同埋咧永恆嘅約同埋盼望。
我哋每日咧都係甘心樂意嘅，將我哋一切嘅都係獻上俾你，唔係求回報，係因為知道咧一切都本屬於你。求你悅納我哋咧嘅一切，願求你使用，成就你喺我哋每一個人嘅生命當中，喺教會當中，喺世界當中嘅計劃。都求你咧俾我哋一顆常常感恩嘅心，樂意分享，讓我哋咧每一個人願意咧作為願意咧作一個咧願意奉獻嘅人，榮耀主名，奉主名求，阿門。好，以下落嚟咧係3分鐘嘅時間。我哋咧一齊去領受從上帝而來嘅祝福，願恩惠平安從父上帝並主耶穌基督歸於我們，願主耶穌基督嘅恩惠、上帝嘅慈愛、聖靈嘅感動，常與我們眾人同在，奉父子聖靈嘅名，直到永永遠遠，阿門。好，大家請坐。咁我哋一陣間可以一齊去歡迎新朋友啦。好，hello， 係好。跟住家事分享啦。咁我哋咧冇乜特別嘅。咁我哋就係呢一個嘅營會咧，就係呢一個嘅就係喺2月5號至8號咧就會舉行嘅。咁有興趣嘅人咧就可以睇翻我哋嘅 WhatsApp group 啦。咁裏邊咧都會有詳細嘅資料，大家係可以去報名嘅。咁另外啦，我哋除咗呢度有主日崇拜之外啦，咁就係粵語嘅。咁喺國語堂咧就會喺 Mary's Bay Intermediate School， 咁兒童主日都喺嗰邊。咁至於英文嘅崇拜咧，就會喺 East Coast Road 嘅East Coast Bay Beach Club 嗰度嘅。好，跟住然後咧我哋咧有嘅信仰活動咧，暫時咧而家12月同埋1月咧都係屬於咧假期嘅時間，我哋咧只係有呢一個嘅崇拜嘅環節嘅啫。咁而其他嗰啲咧會喺呢個2月啦，或者打後嘅時間咧陸陸續續都會開始㗎啦。咁喺嚟緊啲日子咧，我哋都會宣布相關嘅時間咧係點樣樣嘅。好。咁啊，最後咧就係崇拜結束啦。咁我哋咧會有一首詩歌純音樂。咁我哋咧可以喺呢個時間裏邊咧去默禱，默禱完之後咧，我哋就會散會㗎啦。好，我哋咧今日嘅崇拜咧嚟到呢一度，願耶和華賜福俾你。好。